食住講第一集，我哋帶大家去咗 Richmond 嘅核心地帶 Number 3 Road， 嗰度近 SkyTrain 又多嘢食，係唔少新移民都中意嘅落腳點。好多謝各位觀眾支持，但都有人話食住梗係唔住三號路啦，人多車多。所以今次阿 Mike 就帶大家嚟到 Richmond 嘅後花園，都係我哋住緊嘅社區 Steveston。我嘅身家性命財產都放晒喺度嘅。睇下呢區有咩好玩，睇下呢度嘅一啲日本嘅一啲文化嘅遺產，有咩好食，親民價可以食到高質嘅嘢。有咩好住，呢個樓盤唔驚爛尾，仲帶你哋翻去我兒時回憶。哇 ，good！ 即刻出發啦！咁今日就同大家咧嚟到我哋 Richmond 嘅後花園，可以話係新手村嘅進階版。嗱，咁我哋嚟到咧就係 Richmond 嘅 Steveston 社區啦嚇，可以話對於阿咪嚟講咧，我嘅身家性命財產都放晒喺度嘅。嗱，咁之前咧同大家拍嗰條嘅換樓片咧都有提及過點解我哋中意住 Steveston 嘅啦。咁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條片嘅。我中意呢度嘅原因就係咧，佢咧呢區咧個白人比例比較多啦，同埋佢校網都好嘅。我哋都想我哋嘅小朋友咧去融入當地嘅文化啦。如果譬如話想去啲食華人餐廳啊，或者去啲中文字多嘅地方，我哋可以揸車出去15分鐘到就可以到咯。我自己咧對於 Steveston 嚟講都係一個情意結嘅。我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咧，間唔中都會翻嚟探屋企人或者係朋友啦。咁我哋每一次翻嚟咧都一定要嚟 Steveston 嘅，因為咧對我嚟講咧，溫哥華嗰種生活咧其實就係 Steveston 嘅生活啦。呢一度咧，我身後咧就係全部都係櫻花樹嚟嘅。咁咧係4月份嘅時候咧就會有賞櫻嘅季節啦，本地居民或者遊客咧都會嚟呢度賞櫻嘅。我哋對上次嚟咧就超多人，咁所以咧就全部都係人賞唔到櫻。嗱，我哋平時咧會中意喺度野餐啦，或者咧就係睇極光啦，一家大細又中意喺度放下風箏啊咁樣，就係真係有一種外國嘅生活喺度咯。咁補充翻一點啊，點解呢度嘅櫻花咁靚咁日本 feel 咧？因為呢度嘅櫻花咧全部都係日本和歌山捐過嚟嘅，咁所以我哋可以話係有一種嘅日式嘅情懷咧就喺度嚟啦。嗱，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小小嘅日本花園嚟嘅。咁點解呢度會有咁多嘅日式嘅 influence？其實 Steveston 咧喺講緊20、30年代咧，其實係一個漁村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咧就好多嘅日本人咧，佢哋喺度做漁民嘅。咁好多嘅日本人喺度咧就係聚居同埋做嘢嘅。咁當然因為中間喺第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嘅日本人被驅逐啦嚇。咁但係咧有一啲日本人佢哋都選擇留低，而家咧可能已經係第3代或者第4代嘅日本人嚟㗎啦。好啦，咁我哋話咁快咧，就去到我哋第一站啊，就係呢一個 Toast to Coast 嘅餐廳。咁佢個 owner 咧同埋 chef 咧都係韓國人。除咗係有一啲即係我哋叫做英式嘅早餐之外咧，佢仲會夾雜一啲呢個韓式嘅元素，包括一啲嘅燒牛肉啊，或者係炸雞啊等等嘅。係啦。嗱，我哋而家見到咧就冇人喺後面啦，但係如果係 weekend 嘅朝頭早，話俾你聽係非常之爆嘅。嗱，咁首先出場嘅咧就係佢嘅 Benny's， 咁咧 Benny's 咧就係嘉嘉嘅最愛。冇錯。嗱，你睇下呢個似乜嘢？俾3秒鐘。蘿蔔糕。搶答咗。我哋去飲茶嗰陣時嗰啲咧 XO 醬炒蘿蔔糕咧，好似咁，大概係 hash brown 嚟嘅。我嗌嘅呢個 KFC waffle 咧嚟，就係 Korean fried chicken waffle。咁呢個咧係我諗應該好多人嗌嘅鎮店之寶啦。通常咧我哋本地人咧，我哋叫做地膽人嘅眼中咧，就係啲 tourists 啊，或者係唔係呢區嘅人咧，就中意嚟食呢一間，因為慕名而嚟㗎嘛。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帶大家去食真正地膽嘅餐廳。咦，仲有一部唔知好似貼紙機咁樣嘅嘢喎，可唔可以唔企度嚟玩下先？我咪去到開始，咁突然。姐姐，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 Britannia Shipyard 啦。咁呢度咧以前咧就係好多捕魚啦，同埋 processing， 講緊係啲罐頭啊，就喺度做。咁嗰陣時係好興食罐頭啊，嗰個年代。咁嗰陣時咧就有好多日本嘅漁民啦，咁再有埋咧 Chinese 嘅一啲嘅漁民啦，都喺度做嘢嘅。咁我哋嚟到呢一間屋咧就係 Murakami House。咁呢間屋咧就係村上先生，就係嗰陣時嘅一個 shipbuilder 啦。佢兩夫婦啦，同埋10個小朋友咧住喺呢間屋度嘅。咁平時如果你哋食完飯啊，可以嚟呢度行下，睇下呢度嘅一啲日本嘅一啲文化嘅遺產咁樣咯。
以前嘅屋咧，大家睇咗啦。咁究竟而家附近嘅屋又點咧？好似嗰邊嗰間咧 Copper Sky 咧，咁佢咧就係最近嘅成交啦，講緊大約980蚊一尺啊。咁又講到去附近一啲 townhouse 都可能就係講緊150萬左右起跳啦嚇。咁但係今日咧，阿咪咧都同大家睇下樓，咁就睇一啲新嘅 project， 價錢咧就118萬左右起跳嘅。咁啊，我哋而家 let's go 啦。正所謂過江龍來不及地頭蟲啊！如果你今日咧係準備好 ready 啦，由新手村升呢到去進階村，首先恭喜你先啊！而今日咧，我呢個老手地頭蟲咧，同大家介紹一下一個家庭過嚟住，想住喺一間新嘅 townhouse， 究竟而家大家留意緊咩咧？就係呢個 project 個名叫做 Cavendish。發展商咧，咁佢個名叫做 Panache 嘅。之前咯，應該大概2年前啦，佢哋嘅一個 completed 嘅 project 咧叫 One West， 咁亦都係喺 Number One Road 嗰度嘅。我幫個客人買咗一間 condo unit， 可以話呢一個發展商咧就係喺 Richmond 扎根嘅。Cavendish 就喺呢個位啦，咁就係 Number One 夾 Williams， 再過南少少啦。呢一個區咧就屬於叫做 Steveston North 區啦嚇，去 downtown 啊，就呢度一直上，跟住之後去到嗰邊咧就 Overlink 噶啦。如果係去 Richmond Centre 嘅話咧，揸車都係講緊可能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噶啦。而喺 Number One Road 呢一頭咧，我哋可以話係叫做一個嘅富人區啦，或者係叫做係高上少少嘅區域啦。點解？因為佢附近咧有一個 IB program 嘅中學啦 ，Hillboy 啦。咁如果講 shopping 咧，咁你如果係近地嘅話咧，去 Safeway 咧就係揸車可能真係1分鐘2分鐘就可以去呢個 mall 啦，行路可能10分鐘左右啦。咁而呢度揸車落去大約可能5分鐘左右咧就去到 Steveston Village 啦。咁個中學咧講咗 Hillboy 啦，咁如果 French Immersion 嘅話咧就係 Mass Secondary 啦。我中意佢啲乜嘢就中意佢哋嗰個嘅英法雙語啦。通常嗰個 level 咧都係講緊全 Richmond 咧大約係頭3甲以內啦。咁我自己咧都會為咗我囡囡咧去揀呢區去居住嘅。咁咧呢一度咧總共會有35個單位嘅，咁佢而家你已經買咗2間，同埋有2間 on paper 咧已經 in contract 㗎啦。價錢方面咧係如果係3房嘅話咧就118萬起嘅，咁再加埋咧而家新鮮滾熱辣嘅一個 GST 優惠啦。如果係考慮 Cavendish 嘅話咧，85萬以內啊嚇，你有啲 partial 嘅 GST 優惠，仲要係講緊5月27號先可以開始啊。咁所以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啱好咧，俾你可以出手啦。咁呢度咧會有2隻嘅 colour scheme 嘅，一種係淺色，一個係深色啦嚇。咁今日我哋同大家睇嘅 display suite 咧就會係深色嘅。而家即刻去睇啦 ，Let's go！ 嗱，嘉嘉嗱。跟住我睇樓睇咁多啦，咁我哋睇翻呢啲新樓係你最中意噶，係啦，咁呢一種設計嘅風格同埋呢種 architecture， 你又點睇咧？佢哋咧呢個發展商就請咗一個好出名嘅建築師嚟做呢個 design 嘅，咁就係 Yamamoto Architecture 呢個公司做咧，可以見到咧其實有少少日式嘅風，因為建築師咧係日本人嚟嘅，個門口咧係用咗啲 concrete 嘅 texture 啦，再加埋咧我哋呢個啲西方少少嘅 style 嘅窗啦，去做一個 mix 嘅。呢度係有一間房嘅，咁呢個就一個 den room 啦，咁之後咧亦都可以做 parents room 啦。咁我等我除一除鞋先，因為始終佢有啲地氈喺度嘅，要尊重翻人哋啊嘛。係。咁啊呢一間房咧，咁佢因為對住前院啦，光線都好夠通透啦。如果你真係中意嘅，放張 queen size 都得，其實都可以，只不過呢個位可能就會逼翻少少入去，因為嗰個 closet 咧就係呢一度嘅，係啦，喺個床尾嘅，咁同埋佢呢個 full bath， 大家要注意啦，係個 full bath 嚟嘅，咁所以咧好適合一啲家庭，屋企有老人家唔係咁方便上落嘅，咁呢度就 fit 晒啦。Garage 好寬闊啊，一個 double garage 雙車庫。咁睇到佢呢度咧係裝咗地板咧裝咗 epoxy 噶啦，不過啦 epoxy 嘅地板咧睇翻佢嘅價單係要 upgrade 嘅，3500蚊。佢咧側邊呢一度有好多位，可能可以擺多啲 shelving， 擺多啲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evel 2嘅 EV charging。咁講到佢嘅洗衣乾衣機啦，咁 stackable full size 嘅嚇，咁個牌子咧 Electrolux 嘅，佢呢個嘅洗衣乾衣機咧係放喺地下嘅，咁大家可能會問，其實洗衣乾衣機應該放喺樓上近自己嘅主人房好啲，定係放喺地下好啲咧？我自己咧會 prefer 咧個洗衣乾衣機咧就係放喺地面嘅，點解咧 ？Touch wood 啊，漏水嘅話2層漏落嚟都幾係嘢嘅喎，係咪先啊？即係至少咧喺保養方面咧咁樣就好啲咯。如果萬一真係 touch wood 漏水咧，佢唔會漏喺樓下，你唔需要用去補翻上面嗰啲嘅 ceiling 啊、嗰啲嘅 drywall 等等。上到嚟2樓，哇！個樓底好高喎，大約9尺多啲啦，我覺得。
但係佢成個氛圍，因為我覺得佢比較係一個開放型嘅 style 啦，即係包埋佢咧有兩邊嘅窗啦，咁嘅感覺你咪覺得都幾歐式 feel 喎。咁廚房呢度咧，第一樣嘢我睇到佢呢一個 countertop 咧，係有磨砂少少，咪菱面咯。係啦，有少少似係天然石，不過佢係人造石。係啊，咁我可以留意到佢呢個做咗好多收納喎。雪櫃係用 Fisher & Paykel 啦，即係好牌子嚟嘅。咁咧佢個櫃門係做到頂喎，超大超多收納空間。我都係呢個都係家教我嘅，就係話咧，而家 modern 嘅 interior design 咧，係咪到做啲櫃都係要做到頂？係咪因為有一個視覺嘅效果啊？冇錯啊，咁佢視覺效果就會令到我哋覺得個樓底好高咯，因為佢中間冇折斷啊嘛。另外一個留意到就係咧，而家嘅櫃門 design 都係興比較 slick 嘅，即係咧佢嗰個框咧一定都係比較冇咁厚啊。咁而家啲人就唔想要太複雜元素太多，會令到個視覺好亂啊。咁所以咧就會中意呢啲咁簡約嘅元素咯。咁呢個燈咧有一個 LED 嘅under cabinet 嘅 light 啦，咁其實佢唔會話好光，咁就可能譬如話夜晚嘅時候咧，可能譬如話食宵夜啊，或者喺度睇緊電視嘅時候咧，想營造到氛圍感。冇錯，一個嘅 cooktop 咧好大喎，即係佢雖則係都係5爐頭，但係佢係比一般30寸為大嘅，大煲湯。有側邊可能煮緊第二樣嘢，你就唔會壓咗側邊啲位係咪啊 ？OK， 洗碗機係咩牌子？都係 Fisher & Paykel。我全屋都係用 Fisher & Paykel 嘅電器啦。係啊。咁都係不鏽鋼啦。咁同埋呢個 sink 咧，咁咪一個 single 嘅 sink， 不過咧佢就會比較闊身少少，都係不鏽鋼。呢度咧就有一間房喺度嘅，而入到嚟呢間房咧。樓底超高，係喎。呢度咧就有10尺樓底啦。哇，真係超級高。係啊，佢嗰個主人房咧喺上面，係呢一層樓。因為通常如果3層樓嘅話咧，嗰個主人房就會喺上面嘅。冇錯。老細啦，俾錢嗰個啦，通常話：哎呀，我唔想行3層樓啊，即係好鬼攰啊咁樣。咁如果係個主人房喺呢一層嘅話咧，咁佢就唔需要上去。咁可能佢個小朋友啊，一啲尤其是啲青少年需要自己嘅 privacy 空間嘅話咧，就住樓上。呢間房嘅套廁好大喎，真係有個 double sink 喺度啦。佢連個洗手間都好高樓底嘅，係啊，10尺。所以我覺得未必可能沖涼沖到去上面啦。但係呢種感覺好舒服咯。咁同埋有窗啊。但係講咗咁多優點啦，但係我都會有翻少少評價嘅。我略嫌佢咧呢一個主人房咧係有啲細嘅。呢一張床咧係 queen size 床啦。咁放 king 嘅話咧就真係會好逼㗎啦。咁順帶講埋咧，呢一間咧就會係 A4 嘅戶型啦。咁佢個價錢咧就會係138萬8嘅。咁佢係一個 duplex style 嘅3房單位，意思即係話咧佢係1分2咁樣。就所以我哋側邊嗰度咧就會有睇到窗啦，係冇第二邊鄰居啦，得一邊有鄰居嘅啫。好，我哋睇埋其他。咁啊，樓上上到嚟3樓，嗱呢一個位就應該係8尺啦，但係入到嚟呢度咧就係9尺咯喎。咁啊〜呢間房咧都係套房嚟嘅，即係如果假設主人你中意住最頂樓都可以，只不過個差別就在於我哋個套廁啦。呢一個樓上咧就係單星盤，樓下嗰間我哋話佢係主人房嗰間咧就係雙星盤。上到嚟咧呢張床都係 queen size 床，咁呢個洗手間就冇樓下主人房嗰個咁大啦 ，single sink 同埋咧就係呢個嘅 shower top 嘅。好啊，咁啊樓啊睇完啦，咁啊 by the way 啦 ，Cavendish 咧，咁佢已經起好咗700-800噶啦嚇，咁大約預計係7月就可以 complete 啦，適合晒想買新樓嘅你，但係又唔想買樓花，咁呢個 fit 晒啦。你睇到佢已經起好晒啦，咁你就唔需要擔心佢會起唔到啊 whatever 啦，咁始終已經實實在在喺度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 ，WhatsApp WeChat 我啦，咁我可以 send 更加多嘅資料俾你，同埋咧帶嚟呢度睇樓嘅。冇錯，呢個樓盤唔驚爛尾。介紹咗咁多關於日本嘅嘢啦，咁食晏梗係要食下日本嘢啦，係咪？咁就同大家介紹下咧，我哋喺呢頭咧，平時可能節日啊，或者有啲咩慶祝啊，夜晚想二人世界嘅時候咧，就會嚟嘅餐廳。咁呢間咧個名就叫做 Coon， 咁好靚嘅。Let's go。呢一個主廚咧，咁佢係以前咧呢一個 Miku 做嘅。咁 Downtown Miku 咧就消費好貴嘅，消費高啦。咁但係喺呢度咧就非常親民，咁所以咧。親民價可以食到高質嘅嘢，冇錯冇錯，值得推介。係啊，平時要嗌嘅。平時嗌咧就係呢一個 Churrasco。咁咧我哋成日都講笑話咧，生日嘅時候咧攞呢個做生日蛋糕。
因為佢真係成個，佢係一層飯、一層魚生、一層牛油果咁樣搭出嚟㗎。係啊，係啊好睇佢細細個喎，其實幾飽下㗎呢係啊個嚇。咁跟住咧，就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叫做 Deluxe Set 嘅 set 啦。 lunch only 㗎嘛。係 lunch only 係啊咁就魚生啦，咁亦都有壽司啦，亦都係有火灼啦。係啊咁呢兩個 roll 係佢哋比較特別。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呢一個 sunset roll。係啊。咁佢有一浸嘅海膽喺上面啦，跟住之後火灼過啦。咁係幾唔錯，有啲似 Nico 嗰個 signature 嗰個 roll。係啊。好，開餐。開動。咁食完飯咧，咁梗係散下步啦。咁嚟得漁人碼頭，梗係要嚟漁人碼頭啦。咁呢個地方出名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有部電影叫做《北京遇上西雅圖》，即係阿湯唯演嗰套咧，咁就喺呢度取景嘅。咁所以咧都成為咗一個著名嘅景點咁樣啦。斑點蝦嘅季節咧，已經開始咗啦。咁所以咧下低你會見到好多啲漁船啦，跟住之後咧就一磅磅咁樣買啲斑點蝦。咁我哋今日因為平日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唔使點排隊嘅。但係 weekend 嘅話咧，就可以排到上嚟上面嘅。唔係斑點蝦嘅季節咧，呢度都有好多海鮮嘅。包括有好多魚啦、三文魚啊嗰啲啦，咁亦都有海膽啦，海膽季節啦可以買到海膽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兩公婆都會散步嘅時候咧，喺上面個 Timothy 嗰度買雪糕，跟住一邊食一邊散步喺度行。咁咧可以睇到咧，就一架架漁船停喺度啦。咁可能佢每一架漁船都係一個鋪頭嚟嘅，佢哋就每一日就出海捉新鮮嘅海鮮啦。咁所以每一日你都可以買到佢哋當日捉嘅海鮮。咁呢間咧就係 Timothy 啦，Timothy 就係我由細食到大嘅一間雪糕鋪。咁其實佢都轉過手噶啦，但係咧我哋依然都係幫襯佢。佢嗰個 waffle cone 咧就係好香嘅。咁我哋就食開佢嗰個 blueberry 嘅 fruit。好少嘅，佢好堅持咧，我係好堅持咧，一定要每次要 fresh cone。個 cone 咧就即整先熱咯。你陣間食你就知嘅。係啊，凍咗係唔得㗎，凍咗就唔好食㗎啦，一定要佢即整，跟住整一個熱嘅，跟住加個凍嘅雪糕，跟住就哇 good。佢呢一個 blueberry 咧就唔會太甜啦，咁係好多 blueberry 好 fruity 啦，同埋咧食呢一個係熱辣辣嘅，啱啱整嘅。啱整，一定要叫佢即做。Kira 好中意食嘅，其實呢個都，我哋大人細路都中意食。每次經過都會嗌話要食呢個。係啊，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 Shipson 呢區啦，咁大家就冇覺得好似好鄉村 feel 會唔會好唔方便啊？其實都唔會嘅，因為咧佢啲頭咧都一應俱全嘅。四房 food 啊 grocery store 啊、牙醫啊、診所啊、銀行啊，乜都有啊。所以係一個好適合住嘅地方咯。咁如果有啲咩地區想我哋介紹咧，就記得踴躍留言啦。中意我哋頻道就要 CLSS 啦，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耶 ，Cheers。